我覺得關注婦女嘅議題並唔係因為你嘅性別，即係某一個人嘅性別嘅問題嚟嘅。即係頭先我就會將婦女嘅議題納入咗社會公平公義呢一個大嘅框架裏邊咯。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作為張超雄，喺我心目中，我覺得佢係比較能夠關注社會嗰個公平公義嘅問題。我相信喺呢個情形下邊，婦女受到關注一定係會大咗嘅，唔係因為佢係男性，而係因為本身佢就係關注社會上不公不義呢啲問題。如果你講呢幾點呢，即係譬如關懷啊、有感情啊、細緻啊呢啲呢，我完全喺張超雄身上睇到呢啲特質咯。譬如舉啲例嚇，我哋之前去因為關注呢個18歲智障學生冇書讀嘅問題，咁會組織一啲家長嘅聚會，即係每一次見到佢同啲細路仔一齊嚇，啲殘障嘅細路仔一齊嘅時候咧，即係我成日覺得佢，我就好主動去同啲細路仔打招呼啊、傾偈啊，係唔係喺鏡頭前面，而喺鏡頭後面，我睇到佢流露嗰種即係嗰種嘅感情啊。咁仲有咧我都發覺佢其實都係幾容易流眼淚嘅一個人嚟嘅嚇，因為喺好幾次當運動裏邊，譬如話當法庭宣布我哋呢個咁嘅爭取法庭唔可以解決到嘅問題嘅時候，其實我自己都好難過，心裏邊有啲情緒啦。咁佢就安慰我，佢話：Ada，不如咁啦，你安靜一下，陣間等我咧去同記者交代啦咁樣。咁於是乎我就陪佢一齊出去見記者啦。咁啊企喺佢側邊啦嚇。咁但係咧我就發覺咧，佢一開腔講嘅時候咧，佢自己已經忍唔住自己嘅眼淚。即係嗰種為即係智障細路仔冇書讀嗰種嘅感覺到難過咧，係即係由心而發出嚟嘅。咁嗰次係我好深刻嘅印象，即係一路好理智咁去組織成個運動，但係其實心裏邊咧係好多情喺度咯。咁如果你問我呢啲係咪女性嘅特質啊？咁其實我就唔想咁規限啦，但係佢係一個好有感情嘅人。